大家好，今次我最難分享嘅係黑松露蟹肉蛋白扒豆苗。豆苗同豆杯呢係我其中一種最中意食嘅菜嚟嘅。咁每年秋天開始呢，我就會狂買嚟食噶啦。豆苗炒得靚呢就唔係咁易嘅，點樣可以唔老又唔出水呢？咁今次我就會分享啲炒豆苗嘅心得啦。喺煮嘢食之前，想提下大家，如果大家睇完條片係中意嘅，請到我頻道嘅頁面先按呢個訂閱掣，然後再按呢個鐘仔，咁大家就會收到我每個禮拜上載新片嘅通知噶啦。好啦，街市買咗半斤嘅豆苗啦。屋企炒菜唔好買太多啊，半斤至1斤好啦。覺得唔夠食嘅，寧願整多碟嘢。夾硬炒大盤菜呢，呢啲係大忌嚟嘅。咁大家謹記啦，屋企炒菜千祈唔好買得太多，太貪心啦。豆苗買翻嚟呢，咁洗乾淨佢啦。豆苗就係比較多葉啦，易藏嗰啲泥沙同埋啲發泡膠啦，咁徹底洗乾淨佢，然後浸水浸半個鐘。浸水半個鐘呢，除咗可以浸走啲農藥呢，仲可以令到啲豆苗炒起嚟爽脆啲啦。之後就要徹底整乾佢啦。想快啲乾嘅，可以好似我咁用啲廚紙或者毛巾索乾佢啦。豆苗始終比較多葉，洗完之後啲水唔係咁易散走嘅。咁如果你整唔乾佢呢，就會影響到你炒出嚟個成品呢，係會一碟水噶啦。總之洗完浸完啲豆苗呢，要徹底整乾佢啦，越乾越好啦。咁呢個就係炒一碟唔出水嘅豆苗嘅重要嘅第一步啦。然後切2塊薑片呢，就用嚟炒豆苗用嘅。咁第一就係可以辟咗豆苗嘅草青味啦，第二就係炒菜落2塊薑片就冇咁寒涼啦。之後呢，就可以攞蛋白啦，咁打開隻蛋啦，將個蛋黃呢由左邊嘅蛋殼拋去右邊嘅蛋殼，咁左右咁拋嚟拋去呢，咁嗰啲蛋白就自然瀡咗落個底度噶啦。咁我哋需要嘅係2隻蛋嘅蛋白，咁個蛋黃呢就唔好嘥，就留翻去做煎蛋啊或者蒸蛋啊，咁好多嘢都可以用得翻嘅。今次唔小心跌咗少少蛋黃喺個蛋白度，咁我攞個鐵匙羹滗翻佢出嚟啦。然後就可以準備呢雞湯就150g，呢個份量就啱啱好噶啦，襯半斤嘅豆苗。然後呢，攞2隻手指啦，咁呢就滲1汁嘅鹽，咁細汁得噶啦，就落個雞湯嗰度。咁另外再滲1汁咁嘅糖，係啦，就係1毫子咁細啦，即係你攤開咗啲糖同鹽之後，咁加落個湯度啦。然後就攪勻佢備用啦。因為呢個始終係汁嚟噶嘛，汁呢就唔可以啱啱好嘅，個味要重啲咁多嘅，咁所以呢，就要加翻少少嘅鹽同糖啦。咁另外再準備1/3匙嘅鹽同埋糖呢，呢個就用嚟炒豆苗嗰陣時用嘅。咁每樣滗1/3匙出嚟，然後撈勻佢啦。跟住再準備2匙嘅粟粉啦，同埋2湯匙嘅可飲用水，就攪勻佢做成一個粟粉水，就用嚟打芡用嘅。我哋呢個餸呢，嗰啲咁嘅黑松露蛋白蟹肉呢，要爬喺個豆苗上面噶嘛，所以唔可以咁稀噶。如果太稀呢，就會變咗啲蟹肉啊、蛋白啊就喺個面咯，咁啲湯呢就跌晒落個底咯。咁分開晒呢就唔好噶啦，好失敗噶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呢就一定要打芡嘅，就要搞到個蟹肉、蛋白同埋啲湯呢都可以掛咗喺個豆苗嘅上面。咁就要靠呢啲粟粉水啦，或者你用生粉都得。咁總之要靠呢啲咁嘅粉嘅水啦，咁就用嚟整結個汁咯。然後呢，就可以準備啲蟹肉啦。咁今次係用嗰啲方便嘅罐頭蟹肉啦。呢罐呢就朋友送嘅，咁拆咗佢呢，隔晒啲水之後呢，就拎啲蟹肉出嚟啦。如果你有心機嘅，最好梗係攞隻新鮮蟹拆肉啦。咁退而求其次嘅，可以用啲雪藏嘅蟹肉啦，又或者用一啲要雪住嘅蟹嘅罐頭啦。咁最方便實惠啦，就係用呢一隻啦，可以擺喺室溫嘅蟹肉罐頭。咁我聽我朋友講呢，個價錢都幾平嘅呢隻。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佢就真係爭啲嘅，咁1分錢1分貨啦。佢爭啲咩呢？佢呢嗰啲蟹肉有啲削啊，同埋個鮮味亦都唔係好夠啊。如果俾我揀呢，我又真係未必會自己拆蟹肉嘅，因為拆完都想自己食咗佢噶嘛。咁我整呢啲蟹肉嘅餸呢，就會習慣用一啲雪藏嘅拆咗嘅蟹肉咯。不過整餸嘅就豐儉由人，悉隨尊便啦。最緊要係自己開心。好啦，做晒啲準備功夫啦，咁可以開始炒豆苗啦。咁首先落咗啲油啦，然後開個大火啦。咁我個電爐就開到13度啦，咁燒熱啲油去嘅。我用黑鋁鑄鐵鍋啊，所以呢就先落油，然後先開火，就唔可以好似啲中式鑊咁嘅，因為佢都有個塗層嘅。有塗層嘅鍋同埋鑊呢，就唔適宜乾燒嘅，咁所以落咗油先開火啦。然後就可以擺2片薑落去爆香佢啦。咁爆香咗嘅薑呢，除咗可以攞咗佢陣味去辟嗰啲菜嘅草青味之外呢，咁頭先都講過啦，亦都可以減低菜嘅寒涼嘅，同埋佢都係一個好嘅指標呢，等你睇到肉眼可以睇到話隻鑊係咪夠熱咯。咁而家差唔多啦，出晒煙，個薑又變咗金黃，咁放啲豆苗落去啦。
然後就可以炒噶啦。嗱，記住唔使轉細火噶，我哋呢啲呢叫做一火到尾，用一個火呢就炒到去最尾。嗱，一開始呢有啲瀨氣嘅，但係盡量將個底嗰啲呢就兜翻上嚟啦。你將底嗰啲兜翻上嚟呢，咁佢面嗰啲就會跌落去噶啦。嗱，咁可以用隻手去幫一幫佢都得嘅。咁你做多幾次呢，咁啲豆苗就熟噶啦。喺屋企炒菜呢，千祈唔好貪心買好多啊吓，最緊要就翻自己個火力同埋個鍋嘅大細咯。屋企炒菜呢，我就建議大家唔好買多過1斤嘅菜咯。嗱，咁啲豆苗呢，炒到去咁嘅樣子呢，你就可以加啲鹽同糖落去噶啦，然後繼續兜勻佢哋啦。嗱，你會見到佢差唔多熟呢，要開始謹慎啲、快手啲啦。咁啊，不斷咁兜佢哋啦。咁啊，再灒少少酒落去啦，然後就繼續兜勻佢哋啦。嗱，全部轉晒深綠色之後呢，你就可以上碟噶啦。嗱，你會見到佢兜多2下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呢就熟噶啦，可以上碟噶啦。呢個時間呢好緊要嘅，因為豆苗一炒耐咗呢，佢就會出水噶啦，同埋會老嘅。嗱，而家上碟呢，你見到佢係啱啱好嘅，豆苗係熟得啱啱好啦，同埋你會見到呢係一滴水都冇嘅。無論係個鍋啦，定係嗰隻碟啦，都係冇水嘅。咁而家重複一下炒豆苗個4個重點啦。咁第一就係你浸好咗之後呢，要徹底整乾佢啦。第二就係呢個量要適中，唔可以炒咁多嘅。咁屋企爐火炒半斤就好穩陣嘅。第三就要用大火燒得個鍋夠熱啦，然後快手一火炒到尾。第四就係一熟咗呢，就要上碟啦。如果唔係呢，佢就會出水同埋變老噶啦。其實炒豆苗幾講求呢個快捷嘅。尤其是開始熟之後呢，你要炒得快啦，一熟又要好快上碟啦，同埋你個觀察要準確咯。咁啊唔使驚嘅，只要你記得嗰4個重點啦，同埋炒多幾次呢，咁你就一定炒到一碟乾身又嫩滑嘅豆苗噶啦。好啦，將啲豆苗呢就排整齊佢，咁啊方便陣間倒個黑松露蟹肉蛋白上去嘅。好啦，而家到煮個蟹肉蛋白啦，咁就係啦，落咗油先至開火啦。今次開個中火就可以噶啦，然後就等個鍋夠熱啦。嗱，個鍋夠熱啦，咁就可以擺啲蟹肉落去炒一炒佢哋啦。用呢隻室溫嘅罐頭蟹肉去炒呢，咁你就要落多少少油嘅，因為佢本身呢啲肉都有啲削啊。如果你再唔夠油呢，咁件事就唔會好味噶啦。咁炒過啲蟹肉之後呢，就可以加啲雞湯落去，然後就撈勻佢啦，等佢煮到滾氣啦。咁你見到佢滾氣之後呢，就由佢煮佢10零20秒啦。嗱，你見到佢滾呢，就攞定碗粟粉水啦。咁碗粟粉水就再攪一攪勻佢先啦。然後左手慢慢倒粟粉水，右手拎住隻鑊鏟呢就攪快啲，咁樣呢就可以打到一個靚嘅芡噶啦。左手慢落粟粉水，右手就快用鑊鏟快推快攪，咁就會整到一個勻循嘅芡噶啦。之後加入蛋白，然後就可以熄火噶啦。咁然後呢熄咗火之後呢，就慢慢攞個鑊鏟去推勻攪勻嗰啲蛋白啦。咁你會見到呢啲蛋白變晒白色呢，熟晒之後呢，就可以再做下一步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就係拎個黑松露醬出嚟啦。咁啊放一個茶匙落去啦。咁啊多少即隨尊便啦。咁我覺得1個茶匙都夠嘅，因為後尾我再會加多一撇喺中間嘅。咁我而家就放咗1個茶匙落去，然後就攪勻佢哋啦。咁啊完成咗呢個黑松露蟹肉蛋白汁噶啦。嗱，最後尾呢，將嗰啲黑松露蟹肉蛋白汁呢，就平均咁淋喺個豆苗個面呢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咁呢個結嘅程度就啱啱好啦，一淋落去就知噶啦。即係如果佢係唔夠結呢，你而家會見到呢，佢個面會剩翻啲蟹肉啊、蛋白啊，咁然後嗰啲湯呢就會跌晒落個豆苗嘅底咯。咁但係而家大家見到佢係成件事喺個面度噶嘛，嗰幾樣嘢係一齊爬咗上個面噶嘛。咁爬豆苗咪就係要有咁嘅效果咯。好啦，最後尾呢，再加多1茶匙嘅黑松露醬喺中間呢，咁成碟嘢就可以拎去俾啲賓客食噶啦。嗱，其實都幾快脆嘅一碟餸嚟嘅，係炒豆苗嗰度呢，需要留意嘅技巧要多啲咯。咁又蟹肉又黑松露又豆苗咁樣，都幾大體嘅呢個餸。嗱，如果唔中意蟹肉扒豆苗嘅，大家可以揾翻我之前一個瑤柱扒豆杯嘅片嘅。豆杯即係豆苗最頂嗰啲葉位咯，咁就比豆苗更加嫩滑，更加矜貴嘅。嗱，今次分享差唔多啦，中意嘅請分享條片啦，同埋訂閱我嘅 YouTube 頻道啦。咁撳埋個啷啷呢，就會收到我有新片嘅通知噶啦，因為我每個禮拜都會有新片上載上 YouTube 噶。嗱，擺咗陣個汁都冇瀡晒落底噶，咁多謝大家收睇啦，拜拜。